各位觀眾大家好，今日繼續嚟玩三角洲行動啊！咁今日呢，我哋玩威龍，上次玩無名兩次都徹底失敗，睇下今次用威龍玩會唔會好少少？只可以打咁遠，咁我哋只可以打呢個遊客中心咯喎，去開個保險。冇辦法啦，照打啦咁誒。不過好彩遊客中心少敵人，下面仲會有個鳥窩可以摸，有機會出非洲之心，咁我哋就去摸下啦。OK， 我哋標記咗啦，咁我哋都係。哇！好多人都衝過保險箱嗰個位喎，爭保險喎同我。好彩我哋先喐，仲有60幾米，衝！有人請佢哋食私貨。OK， 呢度可以入去，喺度，呢個出門。OK， 呢度開門啦。睇下有冇咁好聲。好。OK， 有一個金。有人打人。走啊！哇！有個鳥窩噃，聽冇？冇算啦，咁我哋就走先。我出咗去呢個遊客中心啊！走啊都係，去摸下面嗰個鳥窩。呢個因為我哋玩威龍，所以從高處跌落去冇事，但係會扣命。OK， 有一個手真綠膠帶。OK， 我哋睇下而家去邊。我哋去下一個變電站，睇下嗰個變電站技術室。有啲乜嘢 ？Go！ 咁大個要魔聲。嗱，咁我哋咧盡量都係唔救隊友嘅。如果你去救隊友嘅話，好蝕底。有機會就係有人喺嗰度埋伏住你，等你一去救佢嗰陣時咧，佢就會偷襲你。所以盡量都唔好救隊友。OK， 到啦。OK， 呢度可以入去，上去。過啦，到大把變電啦，過嚟。Invader！ 冇事，我哋真係繼續睇下，小心啲啦，盡量。有冇聲？走啊！槍 C4 連有運，喺度有點乜？有人！走！我哋先離開現場啦，係咁啦，我哋差唔多都半死狀態。先走一步，咁我睇下而家去邊好。去呢個啦，佢撤離啦，而家就。繼續推進。起身。
睇下有冇敵人。呢個遊戲。OK， 咁準備撤離，睇下有冇唔開先個撤離點。跟落去摸下個鳥巢，呢度有一個鳥巢。算啦，都係唔好啦，因為我驚一陣會有人偷襲。高，準備撤離啦！我哋地下室 ，OK， 有開。接噃。OK， 撤離成功。我哋繼續玩多第二局，亦都係最後一局。OK 咯，拜拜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就玩第二局。嚟，好似摸到一個小金金，哇！小金金，睇下先呢個小金金咧，個小金喺度。呢個小金金就擺喺度啦。唔係喎，唔得喎，我哋出咗去先再擺啦。嚟，將一個口袋擺度。呢個買咗佢啦，呢個啦。OK， 咁樣再打一鋪離開大巴。嚟。OK 啦，咁就繼續啦。今次試再玩多一鋪威龍。下次我哋下一部片就拍紅狼。彼得。OK 啦。睇下先啊！水泥廠，咁我哋就去一次呢個水泥廠啦。行政區好多敵人，好多阿薩拉小兵同埋機槍兵、盾兵嗰啲。我哋買風衣可以回血。最重要呢個老賽，呢個老賽咧好阻時㗎，佢會突然偷襲你。不過咧，佢出現嗰陣時咧，會講一啲好重嘅聲音，好似機槍兵咁樣。OK， 我哋唔攻擊行政，直接衝去水泥廠。3、2、1 ，Send out。我有一個退線咯喎，唔知點解，唔使理嗰個人啊。我哋要裝唐人，唐人咧嘅 KD 就會好啲。我哋呢度上去，因為嗰度有士兵。OK， 而家入去，我喺度，衝！冇對 ，OK， 拍片，開槍咯！槍爆頭，好運連連，過嚟！又有一個喺度金幣，過入塞保險，塞保險先。OK 就咁，呢度有個嘢，我哋嚟睇下先。OK， 接收任務。Eliminate the high-value target and get your reward. 接過，你改走，逃跑呀！我先走咗出去先。咁我哋睇下仲有乜啊？或者一直暴露，總面單位位置暴露，點算？冇事，咁我哋小心啲。不過係跑刀嘅，應該唔係乜嘢喎。我哋算啦，我攻打下行政區啦，冇事嘅。唔好喺個垃圾桶。4格。
啊！以為乜嘢紅添。OK， 衝過去問光，打晒啲士兵，打晒啲士兵，你近佢身嘅話，佢就會一腳踩落去度，好痛嘅。我靠你好大啲血。OK， 呢度入去，呢度上去啦呢度。小心賽伊特，不過請佢食2個C4，唔驚佢2個C多搞掂佢。你睇下，哇！C4，快啲撳到。C4，你係咪想食 C4？ 我把你想食 C4 我都冇阻止你，唔好意思啊。我唔知點解你咁中意食 C4。我先開個保險。哥哥，又一個金幣 ，OK， 佢係一個小寶，又係一個金幣，哇！太多金幣咯喎，我哋開下一個先，我呢個冇咩用 ，OK 好啦我哋，哇！嚇到我啊！佢係乜嘢賽伊特添？死啦，係咪已經死咗咧？懷疑，好似我哋去揾下啲。又有間房嘅點解？哇！你又想食C4啊？唔好走動，咁啊到你啦！不過我哋開下卡，冇人啊嘛。有啲，我驚一個人有個人偷襲我，而家都係唔開住啊！行政區仲有乜嘢可以摸？開門睇下，我呢度有個電腦。哇！有啲垃圾啊！我呢度睇下先。Go！ 有咩卡可以開？係咯，睇呢度出邊有冇火箭兵？火箭兵 ，OK 冇嗰個火箭兵好彩。你知佢攞火箭兵，火箭 ，Hello， 接貨，落去 ，CPU， 都係添，我再執翻。冇用啊！我哋走，啲毛彈，先走一步，就一腳衝 ，OK 走啦。而家應該可以去撤離啦。護士重，我去東區啦。哇，400幾米都幾遠喎。冇事，我哋衝過去民工。哇！有人開估，我收納。繼續去。哇！救命！有人嘅點解？快走先得。人哋係玩威龍。其實都係快啲走好過。哇！追到上嚟咯！請你食C4，佢走，佢撤離啦。佢有機會跟住我喎，仲冇事先呢陣。佢一陣咧就喺我後面追我喺度狂追我喎。我都係撤離啦。唔可以再唔可以喺度咁耐，有機會可能就會俾人打到
跌喺度，有冇人救我？因為人哋喺啲行政，佢喺邊啊？佢喺呢個水靈廠隔離。佢呢個 OK 又開。喺度切你啦！OK 切你成功。今日咧咁啊就玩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視頻咧，就去訂閱我。拜拜，多謝收看啦。